喂，大家好啊！呢條片呢就係賽後評啦。咁啊，賽事就3月15號嘅田草日賽，咁就10場嘅草地賽事。咁啊，跑到第6場開跑之前呢，就狂風大雨，咁就延遲咗差唔多半個鐘嘅。咁啊，嗰個場地亦都改咗做好地至黏地啦。咁啊，之前頭嗰5場呢就好似快地嘅。第一場賽事呢，就係呢個5班12米，咁啊5號嘅環球英雄，咁啊可能都睇到呢場馬冇乜步速，咁啊自己放出嚟，咁啊一個慢步速放頭啦，咁啊叫輕鬆大道。夢幻進區沿住個內檔咁上翻嚟都叫 OK 啦。凌利標區，咁講真呢隻馬，如果你話沿途外碟咁樣攝埋嚟嘅話呢，可能就蝕唔起啦，咁啊跑翻個第3。咁呢隻馬我覺得如果你話跑得翻嘅話呢，都應該5班有機會贏馬嘅。全神貫注，咁啊今次就跑第4，咁可能始終5班都冇打搭 win 啦。咁我覺得呢隻馬如果你話今季嚟講踏入呢個大熟期嘅話呢，應該都會有 win 嘅。咁啊睇下下一場會唔會減磅騎師啊，或者點樣啦。咁啊，其他馬方面咧，宏財就後衝上嚟好勁嘅，咁啊賽後亦都即係被問話啦。咁啊呢啲馬我覺得跑谷草同埋好嘅檔位就會好啲。全程路通臨尾衝咗一段好似有，但係上嚟都係冇嘅。咁啊另外好馬威威臨場就落大飛嘅，唔知點解啲人對金城江好有信心。琴日2隻嘅，呢一隻好馬威威同埋隻老班精神都係大飛嘅。咁啊，遲啲再留意啦。我覺得呢啲馬燈膽王就有心律不正，咁我覺得呢隻馬就要再重新考慮啦。第2場嘅賽事，咁就呢場隻神區馬靈都係落到嚟5班，都係大熱門，咁啊叫卒之贏啦。咁就呢隻馬其實都應該係留後跑好啲嘅，就唔係話放出嚟跑。咁今次留喺呢個5、6位咁轉彎一衝，咁啊過咗啦。咁呢隻馬如果你話上翻4班嘅話，我覺得都仲會有頭馬嘅。咁啊亦都係啦，好多馬次次大熱門輸咗之後，咁叫開咗竅之後呢，下次都有唔錯嘅表現。今日又有一隻啦，隻駕駛奇巴都係咁樣嘅 case。咁呢啲馬即係之前亦都有鐵金剛啊咁啦。咁我覺得呢啲馬呢，下次可以繼續即係考慮嘅。皮具大師咁啊，健康立翻正軌，咁啊轉咗去文家良打黃牌。今日就文家良都大舉出擊嘅，咁啊都跑到入嚟，咁啊希望健康可以維持到啦。咁就都應該會未至於話要淘汰嘅呢隻馬。進彩飛馳，咁啊跑翻自己啦。咁啊，我覺得1600好啲，1800或者甚至2200都係太長啦。領航傳奇，正如所講啦，落翻去呢個分數差唔多咧，就會上翻嚟噶啦。咁啊，今次就跑第4，上次好似跑第3嘅。咁啊，其他馬方面，烈火駿馬呢啲馬唔會買嘅，講真。成世馬都係贏佢1場1000，同埋即係早2次嘅1800，跟住就0入位嘅。咁呢啲馬太失準，唔會要。武林至尊美麗多型有啲跑唔翻，常常咁樣就好似焗放頭。咁呢隻馬我覺得1600長少少，跑翻1400好啲。利顯天下，下次再考慮啦，因為始終今次個形勢好似唔係咁就。水龍頭同埋隻紅星勇士就鬥放，紅星勇士最後流鼻血，咁啊要退役啦。水龍頭呢啲馬亦都係即係可以咁講輸死人嘅。之前上個位置咁，跟住就毫無表現。悠遊俠就黐喺個內檔度冇乜表現，咁可能都係1400好啲。永盛金區臨場就落大飛嘅，咁但係亦都即係好一般。跟一個好位入嚟，騎落係冇嘅。第3場嘅賽事，咁呢場就4班1000米。金小子，正如所講啦，排4檔，我覺得反而仲好啲。咁但係好可惜呢隻馬就賽後流鼻血，咁啊依嚟都要唞2-3個月啦。唔知佢會唔會索性唞暑啦？因為而家你話3月咁唞2個月，5月咁再做翻操練都應該季尾啦。其實我覺得即係如果咁嘅話咧，就索性早啲唞暑，咁啊9月再出嚟搏殺就好啲。其他馬方面，咁就東方福寶其實上一場咧，快靚旺呢個金小子第1、第2嗰場呢，佢其實都輸得唔遠。嗰場係快跟，呢場一留後呢就衝上嚟好勁啦。咁呢隻馬我覺得都即係之前俾阿杜婉欣省起咗隻馬，咁我覺得留後跑會好啲。咁啊，下一次睇下點跑啦。
魅力星咁啊，今次嚟講咧就爆大冷腳。咁點解咧？因為隻不可擋咧就冇黐埋欄。如果你話黐埋欄嘅話咧，咁呢隻馬就我覺得有冇位上都成問題。兩隻羅富全嘅馬都好失望嘅，成好運就臨場落大飛，唔知點解嚇，咁啊1000米都落飛。亮寶跟好位黐外欄，咁但係最後騎數欄係冇嘅。咁啊高將軍久休咗成年幾兩年啦，咁啊唔會考慮啦。咁多起臨場起大飛嘅，咁我覺得亦都係唔知點解嘅。美麗老窩同你攻頂，攻頂就其實上一場都已經跑得唔係太好啦。美麗老窩中間有一段就有啲即係打困籠嘅，咁我覺得呢隻馬就保留評價。納德凌麗同銀兩河都暫時未睇到啦。雷神太保1000真係可能短少少，咁可能都要翻1200。咁如果你話報名下次再騎嘅話咧，仲有機會嘅。今場你應該係輸路段嘅啫。第4場嘅賽事，咁隻跨境好馬，咁啊叫做二檔出嚟，咁啊拉翻出中外檔再上。咁呢隻馬其實我覺得仲係好超嘅。英雄戰歌跑翻自己啦，黎超星嘅馬呢隻馬，如果你話健康回復翻好啲嘅話，其實呢隻喺4班咧就真係不受寂寞嘅。戀愛狂咁啊，亦都係衝上嚟跑到第3，恰如其分啦。你話係咪太超呢？我又唔覺得。羽上龍騰今次出到閘啦，翻嚟跑第4，好似過百倍嘅馬。咁啊4重彩就分呢隻啦。咁啊琴日呢兩隻周俊樂跑第4都係好冷嘅，一隻就羽上龍騰，一隻就爭金奪冠。一定超點跑呢？最後直路大家可以再睇翻，都好似冇乜望空過，咁啊走勢都係比較笨拙啲。咁呢隻馬就一定都係超班噶啦。信義反而呢跟好位入直路嘅時候，一騎落呢就唔係太多。咁啊偉達嘅馬都唔奇怪嘅。咁啊銀河勇士亦都係臨場亦都有落飛嘅，就未至於話好大嘅飛。咁但係我覺得呢隻馬遲啲跑翻即係排位好啲先啦。始終12檔1200米係好難跑嘅。太行美景轉彎嗰陣時好似有啲點樣嘅走勢，但係騎落都係冇。咁啊要再注意考慮翻啦。開心樂園咁好似暫時未跑得翻住。對上一次贏馬做國際賽日，咁啊嗰日就呂健威大搏殺嘅。咁跟住啲馬呢就好似都係一般。咁啊遲啲再睇下同咩對手再考慮啦。第5場嘅賽事就係4班1800米，咁呢場就嗰個平馬協會杯啦。咁呢個杯就成日都爆冷嘅，咁就今次嚟講金主叫做貼住一檔，咁啊好好跑啦。加世奇巴亦都係正如所講啦，開竅之後啲馬呢，我覺得呢排就跑得唔錯嘅。咁呢一類型嘅馬，我覺得可以繼續考慮。青春力量咁啊用個黃寶嚟，其實睇翻原來啊黃寶嚟係初次跑1800。亦都呢隻馬唔係咁易跑嘅，咁啊其實唔知點解會起飛。小飛俠有啲老襯嘅，佢呢啲均速大步馬同人哋諗住鬥後勁嘅話呢，其實就真係錯誤嘅。應該轉彎就應該即係出力騎噶啦，要望即係帶甩啲馬群就會好啲。長勝將軍咁今次就好冷門跑入第3，咁可能其他馬喺後面都即係你推我讓啦。風火行雲咁啊1800米之前啲。媒體就話未試過失3甲嘅，咁今次就失俾你睇啦。其實你話有冇跑錯呢？我又唔覺得話有嚴重嘅跑錯。咁啊呢啲馬都保留評價。富起來塞喺內檔裏面都冇跑過，勇進當銳亦都係嘅。快步向前就叫做放咗出嚟，即係試下腳咁啦。好運寶馬1800米就太長啦。美麗在先呢啲馬呢，我唔會再買噶啦，講真。因為始終都係一啲好失準嘅馬。光明傳承，我覺得其實呢，潘明輝跑得好有心機嘅。咁奈何就14檔 cut 咗入內檔之後呢，啲馬就唔係帶得好散，咁佢亦都喺中內檔翻嚟輸得唔係話好遠嘅。咁我覺得保留評價。第6場嘅賽事就落完大雨之後呢。咁啊，臨場我自己都買中嘅呢條 Q9，人人有餘搭呢個彭越，咁就當然開心5月就冇拖嘅，咁啊最後影相影咗好耐，贏條馬毛啦，可以咁講。彭越咁啊，卒之都叫做現翻真身啦。呢隻馬我覺得應該有機會係臨地馬，同埋呢啲均出馬呢，1600我覺得可能會更加好，可以試一試1600。咁啊，碎渣放頭跑就翻嚟跑第4，表現中規中矩啦，唔係好叻。開心5月咁始終騎師同練馬師合作呢，
暫時都未 win 嘅，差唔多跑40場啦。時尚歡欣放都放唔出，咁根本就已經即係冇咗個優勢啦。超旺財呢隻馬，我覺得始終都係泥地馬，翻泥地先買。咁啊，大眾經典最後咧就喺外檔嗰度，咁啊叫做即係樣樣啦，未至於話輸得好脫節。咁呢啲馬，我覺得第一場已經大熱門嘅話咧，其實幕後對呢隻馬嗰個自視都幾高嘅。咁啊睇到兩隻馬，一隻官萬物，咁啊官萬物就個個都睇到啦，都跑得唔錯。另外一隻就龍佑生，直路嗰度有啲內閃，但係其實我覺得咧呢隻馬咧落咗雨之後咧，好跑咗好多。我會再等佢跑泥地1650，泥地1650，我覺得應該係呢隻馬嘅出路嚟嘅。黑白咁啊，最初就包尾啦，入直路衝翻少少。咁啊呢啲馬始終我覺得。葉楚航嘅馬真係要再三考慮，其他馬都係表現比較一般啲。第7場嘅賽事，咁隻陽光勇士其實就好正路嘅熱門嚟嘅，咁啊排一檔，咁啊布文都拉出外檔再上，輕鬆過晒。澳陽冇事，初冇貼欄係好明智嘅，因為始終落完雨之後內地，我覺即係嗰個內欄方面呢，可能係有少少不利場地，同埋有啲絕腳，咁啊叫做中檔咁樣再慢慢 cut 翻入嚟。咁跑翻自己，我覺得呢隻馬同梁家俊都好合拍嘅。非為僥倖今次嚟講就冇試閘都跑第3，咁其他嘅馬我覺得真係好一般。跟斗雲今次嘅角色呢，就係 block 實隻中華盛影，亦都頂住隻華利茲，咁佢嗰個角色係點呢？大家都可以即係可想而知啦。咁啊20倍亦都係冇飛嘅。齋月臨場落完雨之後就即係起大飛啦。咁啊因為佢嗰個海外賽績就爛地好啲，咁但係呢隻馬始終個適應方面咧，暫時都未得。飛輪步就叫做冇其他馬上到嚟，就叫做捱到個第4啦。第8場嘅賽事，咁啊健康快車出之叫贏翻場啦。咁呢啲馬我覺得如果開竅之後，即係咁講啦，第2場頭馬之後呢，狀態保持翻跑翻快地，應該都會繼續有頭馬嘅。營造組裝沿途都3碟，咁啊喺對面直路都已經即係走蝕咗好多腳程。咁啊呢啲馬我覺得保留評價。老班精神亦都係咁講，3碟4碟咁樣轉彎嘅，沿途都係咁走。其實都輸咗好多腳程。咁呢隻馬都係放出嚟跑會好啲。我期望會配翻梁家俊會好啲嘅。中環精英臨場就落大飛，咁呢隻馬就贏4班啦。咁啊3班就上嗰啲位置。咁呢隻馬我覺得就夠班嘅，但係你話係咪值得落到咁大飛呢？就真係要考慮。其他馬都係好一般，實現夢想跑唔翻，你不可擋就未得嘅。形影飛馳泥地馬嚟到即係膠沙地馬啦，嚟到香港初出草地都竟然有飛，真係好古怪。增強咁啊！呢隻馬久休復出，其實我覺得下一場會更加好。今次同隻健康快車叫做穿呢條 Q 啦。咁呢隻馬我覺得喺3班都仲有一跑嘅。10號、11號、12號就暫時未睇到啦。12號就暫時田泰安呢排啲手風真係好差。咁贏咗隻嘉應高升之後都未贏過啦。咁我覺得睇下佢會唔會遲啲去車公拜車公啦，因為佢會好中意派車公嘅。第9場嘅賽事3班14米，咁呢場就系統 T， 咁啊啲人話好難度，咁如果你話真係信系統呢樣嘢嘅話，其實就好簡單，3隻搞掂。萬幾蚊嘅3重彩其實係少嘅，講真，一隻大熱 win， 2隻百幾蚊、200蚊 pace 嘅馬跑2-3，都係得1萬蚊 T。仲要係啲樂勝天下啲熱門啊，太易揾嗰啲冇晒喎。咁可想而知，係有一部分人真係會中到呢啲3重彩嘅。要解釋就解釋唔到噶啦，馬路嗰啲根本你話點樣跑出嚟呢？佢仲要係後上，之前馬路都係放頭跑，咁啊隻太易揾好位入直路騎落，以為贏之際呢，翻到嚟係跑第5嘅。咁呢隻馬我覺得內在可能真係有啲問題。勇霸龍亦都係走入內檔啲不利場地啦，我覺得咁啊保留評價。至尊高超咁啊結對住一紮即係唔係話咁超嘅對手啦，咁啊叫3歲都可以贏到呢紮馬。咁啊另外愛國者嗰啲就唔使睇住啦。勇冠群英翻嚟就嗰個叫匯演被覆蓋，咁亦都係臨場好多汗嘅，因為其實你話琴日
又唔係話好熱啦。咁如果咁多汗嘅話，其實都敗象早晴噶啦。咁啊，樂勝天下亦都係解釋話不善呢個濕軟場地啦。咁但係我覺得呢隻馬保留評價啦，俾翻阿梁家俊跑先至再考慮。鬥智波沿途大外檔咁樣翻嚟大飛落飛嘅，咁呢隻馬呢，其實你話落到去4班呢，就一定超噶啦。咁啊，睇下到時用邊個啦。咁啊，今次叫做 run 一場3班，咁我覺得下一次嚟講都已經可以考慮啦。喜連勇略暫時未跑得翻住啦。第10場嘅賽事，咁隻康樂高球就即係似住一個慢步速放頭啦。咁啊，首飾天空其實隻馬都未至於話好成熟，你見到係內閃啦。咁另外就即係撇嚟撇去咁樣嘅。咁啊，艾杜拿都末段即係甩咗韁繩。咁啊，三寶咁啊，蔡約翰就贏唔到啦。咁啊，叫做安徽獎啦。咁啊，呢場馬嚟講就其實都好正路嘅，信心星跑緊嘅第3，反而爭金奪冠呢，其實都估到佢會過嚟田草試一試噶啦。今次就跑第4，唔知佢下一場會唔會跑田草1600，因為佢始終喺谷草都係贏1650。咁呢啲馬後上方面都有個唔錯嘅走勢，可能真係會嚟田草試一試。其他馬都係好一般，同樣美麗都好似唔識跑咁。堅闖個都係泥地嘅話，我覺得就1650都會好啲。久久圍攻墮馬之後就暫時要睇睇先。安康萬里都係跑唔翻，其他馬都好一般啦。好，咁今次賽後評到呢度。咁啊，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俾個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channel 咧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